咁都仲有幾聲咳，好似真係咳咗一段時間，咳極都好唔翻咁。試完之後可以幫助清一清翻啲咳啊，同埋啲痰啊咁樣嗰啲嘅。咁住我就每一日空肚嘅時候，朝頭早食2粒咁樣咧，咁我好快咧就 recover 咗佢翻最 sharp 性嘅狀態啦，以一個 supplement 啦，同埋一個草藥嘅方法咧，去幫翻我自己少少乾咳，最後好唔翻嗰啲嘅問題啦，個氣管感覺上都順翻咗好多。如果你係真係有咳咗好耐啊，都好唔翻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建議試下，或者呢個鼻敏嘅問題頭先講咗啦。咁呢啲天然嘅 supplement 即係幫你補翻個肺啊，令到佢你個氣管去變得更加健康嘅咧，就用翻呢一啲天然嘅方法就可以食完之後令到佢快啲好啦。加埋你自己當然你嘅休息啊都好緊要啦，因為你嘅代謝都會好影響到噶嘛。咁呢一個咧係有99% 嘅醫護推介嘅，每一盒咧入邊就有60粒啦。咁咧每日咧就可以食2粒啦。咁都係提大家係可以喺空肚嘅時候食用，或者係臨瞓之前嘅時候食用嘅。